弟兄姊妹平安，每日靈修，專心信靠依賴主嘅恩許。今日要讀嘅經文係哥林多前書16章13節。你們務要堅強，在箭頭上站立得穩，要作太倉庫，要剛強。小故事就講到，有一位信主嘅婦女，佢患到脊椎病好多年去，行路一定要用拐杖。醫生雖然好多擺囑咐佢，要放下拐杖試行，但係佢始終都唔敢實行。有一日，佢從樓上下來嘅時候，一下唔小心失腳，就一直落到樓台底下，夾嘅拐杖跌去，佢摔在地內，大聲嘅呼喊，但係呼勸冇一隻人。佢用盡氣力撲進欄杆，後掙扎嘅起向前來，就刺進行走。想唔到從此以後，佢就唔是靠拐杖可以自家行路去，跌一跤老失去拐杖，反而損害佢最後嘅遭遇。我哋一齊嚟默想，在我哋生活當中，我哋要依賴好多嘅事情，比如講家庭嘅關係、金錢、地位。但係一旦我哋失去我哋依賴，我哋就會跌落困境。唯有全心依靠主，才係最好嘅選擇。我哋一齊嚟禱告，我哋在天上嘅父，你係我哋嘅神，我哋嘅幫助老盾牌，我哋愛時時稱頌你嘅名，求主赦免我哋。好多時候要追求老依賴世上嘅財富、關係、老勢力，但係呢一切都唔能夠成為我哋永遠嘅依靠，甚至可能會突然間完全嘅失去。求主幫助我哋，專心信靠依賴你，無論順境或者係逆境，都有你美好嘅旨意。我哋都愛剛強，在箭頭上站立得穩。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們。